你呢個俾登上網啊，呢隻嘢啊看㗎，你看睇下。雞魔，雞魔賴牙。而家冇乜電，有電好啲，有速度好啲。單車定係靚？你都想做單車嘅，啲人唔搞掂嘅。你哋湯女嘅。我哋個圓圈個尾咧有兩個凹位㗎嘛，嗰啲圓錘嗰啲，我又轉工啫。係啦，嗰啲帶，一個轉一個咪得咯。世界咁多嘢嘅呢啲。諗諗先嚇，觀察下先，睇下啲咩新嘢好搞先。好似擺咗幾張上架，上架啲電影嗰啲啦，我可唔可以曬咗一張？而家穩定咗好多，係咪？睇到喎，OK 喎。我今日都唔見有咩嘢喎。要即係初心嗰樣嘢，試下嗰個位係。嗰個位係咯，唔係我嗰次咧就我滾大嗰隻沙去啊嘛，嗰隻沙咧就用 FM 嘅，一接近。